以而家香港樓市嘅趨勢，好快咧就會達到飽和。如果我哋兆康繼續主力發展香港嘅地產，我相信好難會有大作為。Hugo 講得啱，專家都咁分析啊嘛。而家中產階級變晒負資產，邊有人敢買樓啊？我都同意。我覺得而家我哋嘅地產發展部唔係一個好適當嘅時間作出大規模嘅擴展。但係我認為過於保守唔係一件好事，開拓新嘅市場先係最重要。而香港附近正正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市場。你係想提議將地產發展轉移去內地？冇錯，喺中國入世之前，好多大地產商已經喺內地發展房地產，上邊係一個好大嘅市場。我哋係時候向北望㗎啦，如果唔係就俾人拋離。大蝦，你點睇啊？我都有留意內地樓盤嘅情況，佢哋發展嘅潛力的而且確係好大。只不過以現時兆康嘅規模嚟講，唔係太過適合發展大型嘅屋邨。我都係咁諗。爹哋啊，要投入大量資金，唯一嘅方法就要將兆康上市集資。呢個提議好喎，兆康有幾廿年經驗，有咁嘅聲譽，上市唔難啊。上市咧，的而且確係個好提議。其實10幾年前我都想將兆康上市嘅，但係嗰個時候你一個月嘅仲好細，我一個人咧又好難兼顧。咁況且如果公司啊發展得太快嘅話，好多變。大蝦，Ada，吓？知唔知大蝦去咗邊啊？佢出咗去啊！哦，佢有冇等低長風嘅 file 啊？放咗喺台面，我幫你攞啊！啊，唔使，我自己攞，你做嘢啊。哦。原來尋日大蝦見過大哥。Frankie，你翻嚟啦！係啊。你睇下，件衫咪好靚咧。係啊，靚。靚咧，好貴㗎！我諗下星期三咧有個籌款舞會嗰時着㗎，到時你陪我去啊！哦，我唔去啦。咩啊？嗰日啦，個個闊太都有老公仔女陪住搞義賣㗎。咧我知道啊，魚林集團嘅老闆娘咧就捐咗件古董出嚟拍賣，家康重工嘅大新鋪又捐咗一部限量跑車喎。我咧就諗住捐幅畫出去拍賣，到時攞10萬8萬投翻佢翻嚟，知道嘛？哇！呢排好忙，未必抽到時間啊。你一定要去㗎。媽咪冇面啊，咪即係兆康冇面。你做仔要幫下手至得㗎嘛，將來兆康係你繼承㗎。有大哥二哥喺度，幾時輪到我啊？你咁叻仔，而家都係營業部經理咯。下一步咧就係兆康嘅繼承人，又有大蝦幫你手，你一定得㗎。你知唔知啊？咧盛世個何生何太啊，佢喺德國喺大陸都有瓷磚廠㗎嘛，弊在60幾歲人，蛋都冇隻，而家後繼無人啊，諗住賣盤添啊！你話咩話？你幫媽咪投翻幅畫翻嚟啊！唔係講賣畫，賣盤啊！你話盛世想賣盤？係啊。大蝦不嬲唔中意飲咖啡㗎，但係次我沖嘅咖啡咧，佢一定話好飲嘅。大蝦就話我啲火雞肉三文治好食咯。都唔及我自製嘅芝士蛋糕啦，全部芝士又香又滑，仲黐口添嘅。嗱姐，唔該你哋醒下啦，李大蝦唔係你哋諗到咁簡單㗎。睇唔出佢氹到4小姐咁開心啊嚇，仲送埋清新機添啊！但係 Rachel 不嬲都對人好㗎喎。所以話知人口面不知心，嗰隻咁嘅大蝦擺明就係有野心㗎啦。得到4小姐歡心咯喎，之後你哋估會點啊嗱？點啊？
哎呀，之後又梗係做咗岑家四姑爺啦。你咪睇下 Frankie 做咗營業部經理咁巴閉咋，咪日全靠大蝦幫佢。唉，睇怕你大蝦咧都唔會甘心一世跟死嘅 Frankie。等佢做咗四姑爺之後，仲唔一腳伸開阿 Frankie 自己做老細？哎呀，到時啊，我都要睇佢面色做人啊！唔會㗎，大蝦一定唔會係咁㗎。哎呀，梗係唔係咁講啦！做人馬仔梗係唔及做四姑爺好㗎啦。況且而家岑生咁順佢。咁又係喎，自從3少用咗大蝦，真係坐火箭都冇升得咁快喎。萬一大蝦另起爐灶，咁3少咪弊？你冇俾我批中啊！到時阿 Frankie 啊，一定冇運行。哎呀，你危險啦！入嚟。我約好咗朝榮嘅張先生，明天食中午飯。聽日我唔得。我同張先生講好咗啦噃。咁你約人之前使唔使問下我先？唉，我昨日咪經已同你講好啦。尋日我話得閒啫，唔代表今日都得閒㗎嘛。究竟發生咩事？你搞清楚啲，唔係每樣嘢我都需要向你報告嘛。咁你就錯啦，我係企喺你嗰邊㗎嘛。你有咩問題要同我講，我先可以幫到你。係咩？你咩都同我講咩？你大蝦先生咁，你有咩打算啊？我唔係好明你意思喎。我意思即係話你見完我大哥大嫂之後，你有咩打算？咩都同我講。我唔問你，我咪一世都唔知。呢度有張10萬蚊嘅支票，少少心意。好，咁我代表盛世兒童慈善基金多謝你喎，Frankie。我唔怕你哋見笑，我都要讚下我呢個仔嘅，佢從來都唔使我擔心㗎。阿小康諗住日後咧將公司嘅嘢交晒俾佢啊。係啊，係啊。係啊，我要向 Uncle 同 Auntie 學嘢就真啦。媽咪成日喺我面前提起你兩位㗎，話 Uncle 咧做生意啊精明能幹。Auntie 咧就樂善好施，多謝。咁我哋兩夫婦咧又無兒無女，得閒咪搞下啲慈善基金籌下款幫下人咯，係咁當係寄託啦。況且啲生意啊上晒軌道咯。Uncle 咁又唔係咁講啊，其實盛世出品嘅瓷磚咧，行內好出名㗎啦，想跟你學嘢好耐啊。小生意嚟啫。Uncle 你真係謙啊！2年前啫嘛，我去德國有個朋友帶我去參觀過你間廠，哇，規模好大，管理又完善。盛世係一間上市公司，雖然規模唔係好大，咁但係財政方面一向都好穩健。佢哋廠出嘅瓷磚品質的確唔錯。係啊，如果今次能夠成功收購，除咗可以為我哋開拓公開集資呢個途徑之外，仲可以利用佢喺德國同埋內地嘅瓷磚廠，為我哋生產一啲專有嘅品牌添啊！嗱，爹哋啊，其實今次佢哋肯放盤，可以話係我哋大展拳嘅一個良機。我覺得可以好好把握。當然啦，今次我哋收購嘅 project，我係基於 Hugo 上市嘅 ideas，咁咁啱又喺慈善拍賣會嗰度撞到何 uncle，咁我咪試下冇可行性咯。做事咧，的確有時要講機緣嘅。不過有一點我好奇怪，佢哋不嬲都 run 得好好嘅，點解忽然間要賣盤？因為佢哋主席何 uncle 年紀大，想退休，咁但係又冇兒冇女可以承繼佢嘅生意。咁咪索性賣咗佢咯。呢個收購嘅 project 好值得研究，但係因為事關重大，我需要多啲時間考慮先至可以作出決定。咁咧，呢段時間你幫我揾多啲資料俾我睇。知道，爹哋。三公子啊，諗住揾爹哋啊？係啊，我剛剛打算去揾老闆傾談一下長豐訂嗰500套櫥櫃嘅價錢。我唔需要啦。我啱啱入去就係同爹哋傾呢樣嘢，爹哋話價錢就冇乜問題，叫我嚟照跟。咁好啦。我聯絡咗幾個廣東省嘅地產發展商，佢哋好歡迎我哋隨時上去實地考察佢哋嘅樓盤，亦都想同我哋傾下我哋將來嘅合作空間。我都同國內幾個房地產商傾過，睇嚟內地嘅房地產真係非常之興旺。二公子嘅提議可以積極考慮。至於上市方面，維亞商銀行亦都表示好有興趣做我哋嘅股票包銷商。等等，上市方面 ，Frankie 有新嘅提議。大家知唔知其實上市有2大途徑咧？照財經專家話咧，一係學 Hugo 所講，自行上市；一係咧進行收購現成嘅上市公司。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盛世呢間公司咧？上市嘅建材商以銷售瓷磚為主，唔通你想？冇錯，我見過盛世嘅主席何生，佢有意出售公司，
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時機，收購盛世借殼上市。自行上市已經可以達到集資嘅目的啦，根本就唔使。收購盛世除咗可以達到集資呢個目的之外咧，仲可以利用佢喺德國同埋國內嘅瓷磚廠生產我哋兆康自己嘅品牌。呢個提議值得考慮，我想問下大家嘅意見。Rachel，大蝦，你點睇？呢個收購計劃對我嚟講非常新鮮。我只喺度諗緊，若然收購成功，盛世喺內地又有自己嘅廠房，咁就順理成章將兆康嘅品牌打入內地嘅建材市場。咁到時就可以同內地嘅房地產雙軌發展。要成功的而且確需要天時地利人和。上市同埋收購方面我唔係太熟，不過聽三哥同埋大蝦講，我相信收購盛世應該可以大有作為。收購盛世要龐大嘅資金，咁啊即係要我哋將成間兆康投資晒落去。哇，咁大陣仗㗎，咁玩唔玩得過㗎？嘿，阿 Brian 嘅意思即係話風險太高。其實我同爹哋一早已經睇過盛世過去3年嘅年報，業績非常之理想。但係我哋依然會請核數師睇緊盤數，務求係審慎行事。Frankie 啊，你真係膽大心細喎。咁啦，但係為咗想得到一個更加恰當嘅決定，我仲同大家咧一齊去大陸去考察一下盛世嘅廠房，然後再作抉擇，有冇問題啊？收購盛世嘅事係幾時開始㗎？頭先你冇聽爹哋講清楚嘅咩？都未落實㗎，仲係等緊核數師去 check 緊盤數啊嘛。為何咁大件事你唔同我商量一下咧？上市嘅事唔係我提出嘅喎，二哥上次個會度提出㗎嘛，你都喺度㗎。至於收購就係公司嘅高度機密，爹哋吩咐內任何人都唔可以透露。更何況其中涉及咗好多金融財經嘅知識，你又唔係呢方面嘅專才，所以我咪唔同你商量咯。目前我哋都係依賴緊核數師同我哋 check 緊盤數，唔好話你啦，就算係我暫時都唔可以做啲咩㗎。原來如此，咁好啊！一切有待核數師盤數出咗嚟，我哋先再談啦。啊，大蝦，今晚長風嗰度你唔使同我去啦，你留喺度跟翻之前嗰2張單，好怕啲單立亂嚇。哇 ，Hugo 做咩咁燥啊？兆康上市咁大個功勞，人哋諗住獨吞㗎嘛，點知俾人搶咗攤喎，係興啲㗎啦，陰公。你啊真係又獨食咗啲嘅，我知啊，你上次靠 Kenneth 媽幫手贏咗一仗，想乘勝追擊啊嘛，一早話個計劃俾我哋聽啊，等我哋幫下你手，話晒我哋都係一個阿媽生嘅。嘿，人哋都冇當我哋係大佬，嘥氣啦！啊，今日好啦，益晒人啦。上次啊，你叫我換咗嚟做資房食嗰單嘢啊，如果唔係我先發制人啊，而家大家一齊就玩完啦，仲叫我同你合作。哇！你咁大聲同你大佬講嘢而家？係咯。呢度係我 office，唔該你翻出去。哇！大嫂，佢趕埋你走喎，快啲走啦！食人啦，食人啦！啊，其實我係同天龍嘅合作都進行得非常順利啊，做咩仲鬧冷面啫？你唔知㗎啦，我哋公司付出咗幾多，大家有眼睇㗎。今次本嚟一心為公司搞上市，你知唔知啊？為咗呢單嘢啊，前咗幾多仗功夫？上市過係可以令兆康有更大發展空間。我諗岑生聽到呢個提議，一定會讚賞你。但係冇用啊！俾 Frankie 捷足先登，提議收購盛世，唉，做咁多功夫，而家全部益晒人，真係越諗越唔抵啊！咁你唔好咁諗，我睇得出岑生個人係好有魄力嘅。如果見到你咁輕易放棄，對你嘅印象一定大打折扣。咁而家成個上市計劃俾 Frankie 搶咗啊！你叫我可以點啊？乜你眼光咁短淺㗎？上市只係兆康嘅第一步，點樣運用呢啲資金令到兆康更強大，呢個先係最重要。而家全世界都北望神州，相信大陸嘅房地產一定會越嚟越蓬勃。我覺得而家你應該上面建立你嘅關係網，兆康上市嘅嘢咪由第啲人做咯。到時上咗市，而我又喺內地建立咗一定嘅關係，咁成個地產發展部就唔可能冇我份啦。當然，就你一個最 top 嘅 designer 幫我手，我兩個拍住相，
冇嘢話唔跌嘅。好勤力喎，咁夜都仲未走，俾次啦。喺度睇緊盛世嘅年報啊！話晒今次公司搞上市咁大件事，但係自己喺呢方面就一啲都唔在行，唯有將勤補拙啦，跟足啲咯。不過對住呢大堆嘅數字咧，真係頭都痕晒。若然你攰嘅，咪早點回家休息啦。邊個話我攰啊？我一定可以征服呢啲數字啊！果然巾幗不讓鬚眉，難得。你咁夜都唔走，咪一樣喺度睇緊盛世嘅年報。我有一條數唔係幾明，唔知你能唔能夠征服得到咧？你睇下，99年非經常性入息報告入面，竟然有一項接近2000萬嘅保險金賠償。咦？係喎。咁你知唔知道呢項賠償係涉及啲乜嘢嘅？嗱，呢度又冇提嘅，不過我諗應該係幾年前嘅時候發生過一單好大嘅意外。你有冇99年之前嘅年報喺度啊？我啱啱睇緊嘅，嗱，96至98年之間咧，盛世嘅業績一直上升喎。若然廠房真係發生過咁大嘅意外，冇理由佢哋嘅業績一啲影響都冇㗎。嘿，諗得咁辛苦做乜嘢啫？有個人可以幫到我哋㗎。Rachel 一約我咧，我即刻推晒所有 friend 講嚟，原來傾公事喎，真係令我失望。Marco 啊，今次呢件事真係好緊要㗎。係啊，嗱，其實呢單 insurance 咧，應該係賠俾97年嗰單德國廠房意外。咩意外？紅爐爆炸，當時仲死咗2個工人，廠房燒毀好嚴重。而我嗰時咧就喺內地嘅廠房度。嗰次嘅意外，的確係盛世嘅一次大災難。即時損失唔再講啦，而且仲令生產停頓，產量大降啲。咁內地嘅廠房咪要加班補翻條數咯？咁又唔使，其實盛世咧不嬲都係做開東南亞市場。咁有咩關係啊？亞洲金融風暴。That's right。從97年嘅亞洲金融風暴起，東南亞各國首當其衝，內部嘅市場萎縮不特止，泰銖同埋印尼盾亦都相繼貶值。咁向外嘅訂貨額就自然大大減少啦。啊，估唔到啊！你對金融知識都好熟悉，唔怪之啦，可以坐喺 Rachel 隔離。我只不過都係得閒睇下報紙同埋雜誌咁啫。不過今次我都覺得好奇怪，97年嘅金融風暴，加埋德國廠房嘅意外，盛世嘅營業額應該好差至係。點解出咗嚟嘅業績報告會好過96年呢？呢一層我都唔係好明白。不過我管生產部嘅，到98年中我辭咗職。佢哋條數係點樣計咧？到而家我都唔係好明白。